阿侵呢條名。咁啊，侵呢條命咧，我成日都話佢專旺啊嘛。咁佢有化氣嘅特色，亦都有專旺嘅特色，就係佢難嘅地方。咁我就拆一次俾大家睇啦。咁你睇翻咧，個甲己咧就化土喎，係嘛？所謂木神休見五啊，水到某中傷，即係木化成灰。咁佢條命用咩咧？佢條命咧用神咧就用火。啊，年柱為專位啦，咁喺年干咧就會做一個大官啦，係嘛？亦都係月令出，係嘛？咁你睇佢咧，佢就結局，火局。咁啊，用神結局咪好咯？呢隻叫用神結局。用神聚氣啊嘛，聚唔聚氣肯定聚氣啦。咁亦都係令上尋真啦，月令上面揾到真神，就係呢個真神得用啦，係嘛？咁你睇到咧，我哋啱啱講嘅兩母女啦，同埋講阿花水先生嗰條命咧，都係阿花水先生都係用火。咁但係花水先生點解同佢格局唔同咧？就係佢個火彈咗出嚟，用神一兜出天干咧，就係佢嗰個格局會提升嘅。因為用神要透出先成格㗎嘛，有啲派系講。咁化土點樣處理佢好咧？你可以話佢跟從佢化，個土火土旺冇錯㗎啦，係嘛？冇人話木旺係嘛？肯定係巳午未火局啊！點睇都知呢個係火局嚟㗎。咁用神結局嘅呢隻。佢好似就係2024年轉入呢個壬寅運，阿侵呢條命，咁就喺我新嗰段 YouTube 片度咧，就係、我有夾低嗰幅圖，嗰度其實係有人喺度問嘅，咁我就整低咗佢，咁我就笑啦，我話係啦，2024轉嘅，咁即係佢上個運咧。上個係做總統啊嘛，係2014呢個運咧做總統啊，咁而家行到壬寅運咧，佢又做翻喎，佢係輸咗4年啦，跟住4年後又出翻嚟啦。咁你點樣去處理佢咧？你就咁樣，佢而家咧補翻個木啊！你用佢原局咁睇咧，佢呢隻咧你將佢捽甩佢，咁樣處理。即係寫做無甲己化土啊嘛，係咪？咁原本個甲就喺度，咁樣去睇，咁就好好睇啦。咁咪用火咯。佢咧依家係順佢個氣勢喎，知唔知點樣順局？佢哋話嘅順局啊，順其氣勢。哦，真係順局咯喎，順局真係專旺咯喎。你記聽唔聽到我講咩？又係化氣喎，點樣處理好咧？你咁樣諗佢，生旺佢個日元又得，生我化神為用啊，即係用火咯喎。蝕佢個局亦都得，哦，又可以用金喎。行土咧，行木都要睇情況，行水就一定唔得，因為咧呢隻結構咧，逢係化氣啊、順局或者係叫做專旺咧。即係個日元好旺好旺咧，就係一句嘢一定啱嘅，叫行財者貧。逢係行財運咧，佢係窮嘅。咁呢個咧就反映美國咧，佢行個財運咧。美國而家窮唔使講㗎，不過我哋都窮嘅，大家都窮啦，係咪？即係呢個而家呢個時勢啊，佢就行呢個財，就行財者貧。咁即係換句話説，佢行食傷又得。印星都得喎，咁你用新強新弱係咪就解唔到啊？一個二黨嚟嘅喎，一個自黨喎，點解行印竅又得？佢行丙辛丁有戊戌己亥都得㗎嘛？一行到咧壬寅癸卯啊嗰啲咧，咁佢係冇得做啦，冇得俾阿拜登做咗啦。
行制者戰，行制者即係行官殺。啲人唔識拆咧，我就拆一次俾佢睇。行制者戰。咁我哋睇下佢今年點樣喎？佢今年行乙巳年咧，佢係行制者戰啊嘛，咁所以咧佢工作上咧透過七殺就出咗問題。而家佢哋嗌交啊，又打緊仗啦嚇，即係其實大家咧幕後做嘢嘅。咁幾時咧係應期咧？就係甲申月喎，係咪？甲申月即係西歷嘅8月。佢係人自身之餘咧，全局合局。所謂咩啊？虎馬犬香啊，甲來成田，全部火嚟嘅。天戰猶自可啦，地戰急如火啦。咁換言之咧，嗰個月份咧，又係會有啲戰爭啊，或者佢又去撳掣去打人啊。咁啊，亦都唔排除佢俾太歲問候咧，又可能咧會俾人暗殺啊，或者刺殺行刺。咁啊，但係咧佢始終佢要火啊，月至丙午丁未行到戊申咧，佢行金都得嘅喎。啲人以為佢行金唔得，但係佢行戊申年就任人啊，天下地沖啊，帶落嚟天下地沖啊，咁就要收檔。咁呢個咧就係批算一啲特殊格局咧，通常係行財者貧嘅，行制者戰，係咪啊？唔係話突破新強新弱咧，就係下下都要食神制殺格局。你發現呢啲格局咧，佢哋成日噏嗰啲咧，你印剽又得，用食傷又得，咁到底點樣諗佢？身旺定身弱，身強強梗啦，但係佢又行得食傷喎。咁所以咧，我認為算命上咧就即係唔使話諗得咁死嘅，你可以諗下拼入去乜嘢得咯，咁大家先會進步咯。呢個咧就係補充翻我段片咧，啲人問我話唔識睇啊，你將佢全部係土，你咪識睇咯，咁要火啫嘛，即係用神係火搞掂。但係佢又亦都起泄佢，就強中而敵寡，勢在去其寡喎。嗰啲嘢原本係木嚟噶嘛，咁一去到佢化到個土，咁咪得咯，係嘛？阿 Sir 而家驚佢化唔到喎，佢整個人木俾佢喎，咁所以咧佢哋會發生好多問題，尤其喺新月啊。咁你預期咧冬天咧佢哋嘅財政會更加差，因為佢唔行得水。咁呢個咧就係阿侵條命。你可以話佢專旺又得，話佢快都得，你話佢順局又得，睇下你點批咯。我認為都係批得中咧係最緊要。令上尋真罪得真啊嘛，假神休要亂真神。點樣假神休要亂真神咧？呢啲咧阻住佢掟嘅，佢真係捽甩佢，咁啊亂唔到個真神。所以真神得用平生貴，咁一係用個火彈出嚟。年柱為尊位，又做最大嘅官啊！咁即係時上一位貴格，係咪做最細嘅官啊？又唔係咁講嘅，不過佢的確係做總統嘅。咁你有乜唔明咧？就自己思考下啦。呢啲係我哋所謂嘅特殊格局或者外格啊嘛。